好，今日仲冇其他朋友有問題啊、意見啊？係，阿文。係啦，好高興見到阿 Frank 同阿 William。咁我想問咩問題咧？呢個問題咧，其實就頭先阿偉傑講過嘅。佢話香港有冇善長仁翁去成立一個基金啊，或者成咁樣？我所知就可能喺上個禮拜已經開始成立。咁亦呢位善長仁翁咁都有接觸過我哋嘅。咁好早期已經接觸我哋。咁佢係想買一批藥去捐俾香港嘅市民。咁呢個我覺得係好好嘅。咁我唔知道即係而家即係如果係有真係善長仁翁再去做呢啲咁樣嘅捐贈，咁係咪有一個機制去到 CPO 或者 DOH？因為如果嗰批藥係未喺香港註冊嘅，而我哋香港嘅權威都 recommend 佢上去深圳買嘅，咁呢個情況之下，呢個善長仁翁買咗一批咁樣嘅藥，佢想捐嚟香港，咁係乜嘢嘅程序手續咁樣咧？即係 name patient 唔會㗎啦，應該係咪？催快。我哋最近真係有啲個案，因為以往嘅嗰個 donation 啦，一係就錢啦嚇，一係咧就筆錢咧就譬如用幾多病人就同佢申請翻攞翻筆錢去俾翻嗰個治療嘅費用。最近我哋都見過有啲善長仁翁咧都係指明係某隻藥添啊，即係甚至乎指明邊個國家做嘅某隻藥啊。咁其實我哋都歡迎嘅，因為始終病人即係我講而家啊，而家有啲病人真係俾唔起噶嘛嚇，咁同埋都想試一啲。真係即係嗰個新嘅研發嘅藥物啦嚇，咁醫管局個睇法咧都係歡迎呢啲嘅做法嘅，即係呢個資助嘅做法嚇，呢啲就唔係 donation 就係擺筆錢喺醫管局，跟住你自己去用喺用藥。呢種咧就買一啲藥擺喺醫管局係啦，醫管局咧就會睇下，即係我當然通知翻啲腫瘤，如果係癌症嘅病人要通知翻腫瘤科醫生啦，同埋有啲咩適應症啦嚇，咁如果有適合嘅案例咧，佢哋就可以用呢啲藥，得嘅係可以嘅，就唔需要係，甚至乎我哋呢啲係未註冊都有嘅，因為當然啦，未註冊嗰啲我要交翻個名俾衛生署，咁呢啲都要跟翻正統嘅程序咯。答唔答到你啊？柯文，答到啦，有講有講。記得寫話我答到你喎。